我哋嚟咗 Buddha Disneyland 啊！估唔到佢大到咁樣啊！呢度佛光普照嘅，所以我哋真係完全未見過咁誇張嘅 Buddha Disneyland。你而家望向前係 one of 3排嘅旅遊巴，我想去旅遊巴前邊影一影佢壯觀嘅情況，係有3排啊！呢個係敬禮大堂，究竟使唔使俾錢嘅咧？冇理由唔使錢㗎，咁大壇嘢，哇，好靚啊！哎呀，有冷氣，好涼啊！呢度有 field trip 啦 ，information centre 啦，有 Starbucks 啦。Starbucks 喂，有 Special Edition 佛陀專屬吉祥杯限量發售，哇，犀利啊！食齋啊？喂，呢個手指指咁好笑嘅，你又埋喺手指指啊？咦？唔係㗎，你咁樣指㗎，呢間 Fine Dining 啊，係啊。食齋 fine dining 啊，超勁啊！咁大個嘅喂，呢班友幾廿歲可以斜呢條龍？唔係㗎，梗係啦，喺度投個圈嘅就係俾小朋友㗎，唔知點解呢度啲唔係喎，係咯。叫你説好話，存好心。做好事，見到個佛啦！睇下呢度咧，佢有8個塔，我諗唔上得噶啦。一直行過去咧，全部係書嘅車，全部好多啲佛書。你睇幾多？咁多嘢玩嘅，哇！一直 all the way 係啲市集啊！賣麵包，多人排緊隊喎，既嗌喝到飽喎，嗌既喝到飽喎，get 手，阿 Janice 喺隔離睇到有得賣酒添啊！白桃荔枝嗎？咩嚟㗎？沒問題。你有冇小蜂蜜？這是比較偏水蜜桃奶茶的香氣哦。咁樣飲，喝喝看。係咪？一季是咖啡的冠軍好樹，酸喎。然後這次會多一點水果酒的酒香，對，這是發酵的酒感。但是酒香啊！你們試？酒味。你們試小蜜蜂啊？我唔要咯。好似佢嘅 content。一邊係鐘樓，一邊係鼓樓，好多小學雞喺度排隊影相。我哋仲未去到個佛，好熱，試緊咪啊！今晚有大宴會啊！你睇下啲台多到。萬佛朝宗啊啦！喂，幾犀利，好大嘅原來呢個。我哋而家喺個佛下邊啊！係啊，先好涼啊！呢度啲冷氣。嗯？就跟我们那个帐篷内的西藏。
喂，點解人哋攞一盤，我哋攞一盞嘅？人哋一家人啊嘛，你得兩個人。係咪就咁福比高㗎？芝士型喎，全部都係fruit。呢啲係捐錢㗎。佢識講嘢㗎，你睇下佢個嘴，好勁啊！我講英文啊！Oh my goodness！你睇下個佛仔喺度岌下岌下個頭㗎。呢個啲咩運財童子咯，攞啲水淋佢個身啊嘛。呢個嗱，淋左肩，佢嘅左係呢邊喎。咦係喎，淋錯咗先，右肩、左肩、右肩，係啊。That's the left。再淋右肩，咁你就可以又做好事又說好話又傳好心啦。You did not kneel down。7月盂蘭盆節，即係咧賭完。呢個仲勁，入咗錢咧，喂睇下入咗錢咧，你嘅就會點燈祈願，你就可以喺度寫簽你個名，就會喺個燈度出現。係啊，你入咗？好誇張啊！呢個觀音咧會噴水落你度㗎，佢隻手嗰度會噴煙㗎。呢個唔夠虔誠啦，就唔得啦。邊度啊？北美地區嘅西來寺啊？佢邊有冇相啊？係喎，呢度成日踩單車都經過嘅喎。嗱，巴西都有啊。西拉 Temple。佢 recreate 咗嗰啲 tomb 啊，佛教嘅 tomb 啊，哇！好大個佛啦，好熱啊！如果唔係點睇個湖啊？呢個森林珠塔入邊有咩啊？入邊有一個佛，唔係要爬上頂啊！我就咁嘅啫。唔使燈啊！可以，謝謝。哇！喺度抄經啊！嚇！都黐線，大熱天時，哇！兩個鬼佬喺度抄經，哇！OK 喎。哇！呢個太辛苦了吧？不會的。啊？哦。裡面比較涼快。涼快的抄經。抄啲。長啲啊，長啲咪唔抄咯。哇 ，OK。我看看。哇！小朋友抄經咁嘅咁正，呢隻嘢叫做我愛天天啊！你睇下隻唔同樣嘅。好壯觀啊！你數下幾多個台？係咪食嘢㗎定係抄經㗎？係咪先？抄嘢有筆嘅。嚇！
一陣就落去睇下，可能行科舉啊，考科舉。當我們那個講說，我們再次以熱烈的掌聲給小小茶師鼓勵，觀眾鼓掌，鼓掌完畢，你們就會聽到地鐘的聲音。咦？搞緊嘢咯喎，寫字啊嘛，咁多碗嘢嘅。不是還有第三針嗎？你沒有辦法，因為他問題當咗兩鐘，唔好做第三鐘。好 confused。好，我們現在呢？好，這個時候就坐下來，很好。唉，都知道做乜事啦，原來喺度飲茶啊！搞咁多嘢，飲茶。好慢咁飲茶。講咗好耐先至講到飲茶，原來係。究竟你數下有幾多架出？2、4、6、8、10，我估計有30幾架出，架出都。係啊，唔係佢捐書㗎，你可以捐啲書俾佢㗎，佢俾個箱你。但係咧，佢好想人哋喺度睇書㗎，你睇下佢擔晒啲凳仔喺度，諗住人哋會坐喺度戇居居喺度睇佢啲書，都冇人睇。呢度有啲僆仔坐喺度熱辣辣，熱嘟嘟喺度睇書啊！唉，好熱啊！你做乜嘢啊？唉，好熱啊！呢個就係佛光山上邊嗰個，我諗係我嚟住嘅嘢啊！你睇呢度啲車好似迪士尼咁樣嘅，我哋要行好遠啊！